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莎莎教主。我有個助手 Bianca 917，今日我哋做嘅係關西燒餅。首先而家將水160cc，呢啲粉係跟埋嘅，呢啲粉跟天華跟住一個呢啲睇唔到啊，天華隔離嗰個嘢，而家係咪倒晒落去啊？打開啲粉水有160cc，大約㗎咋？你又去邊啊？哦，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倒晒粉落去啦。呢個係2個人份量， 2人前啦，即係跟住應該倒水先嘅，唔緊要啦。咁而家倒水先，倒埋啲水落去啦。160cc 嘅水，再倒埋呢一個粉紅色嘢，跟住就將佢溝入。唔係仲有天華咩？做咗第一 part 先，之後就撈勻佢。跟住發雞蛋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撈到差唔多啦，咁我哋就撈埋呢度少少，咁就跟住就加好啦。 2隻雞蛋、椰菜同埋天華。天華係呢一個，咁咪落蛋先。我哋有啦，而家我哋驚搞唔掂。 OK。天華 OK，就到天華啦。好美味啊！呢個天華好香。大家睇下。嗱，其實類似魷魚咁味嘅。點解關西燒餅有呢啲味？係喎，原來係魷魚。倒晒落去啊！倒晒落去。劑量好多添。其實咧呢個牌子都有出賣嗰個小丸子嘅。咁小丸子都會有包埋呢個天華啦。跟住就落椰菜，你想落嘅煙肉啊，或者係我哋今日就改用雞肉啊？點解啊？Bianca？因為有人唔食得豬，而家人就落揼椰菜，落一半椰菜。OK， 差唔多啦，再多少少啦。OK， 得。咁雞肉咧，費事佢唔熟，我哋咧就預先烚好咗，仲醃咗嘅。倒埋落去啦。雞肉唔係放面嘅咩？好，咁啊放面啦。 OK，咁其實已經撈勻咗之後咧，咁我同大家喺撈嘅期間，我同大家講咗呢個汁先。呢一個就係關西燒餅嘅汁啦，係咪要用埋沙律醬？咁呢一個關西燒餅嘅汁就係咁樣嘅，咁咧就然之後我就去攞到個沙律醬啦。咁就係啦，沙律醬，沙律醬就係嗰個咩 BB 嗰個。咩牌子？最好咧就係用呢個優比沙律醬 BB 嘅啦。 ，BB 有個 BB 仔喺度嗰個，冇錯。就係咁嘅，即係平時見人哋煮嘢食呢度咪擠到花嗰啲咧。好，得可以進入去。可以煎嘅環節啦，進入到。好啦，滾水嘅。好啦，咁啊教主咧就揾咗另外再一個助手咧就搞第2個助手啦，就係嚟吉嚟整呢個餅，但係而家唔知點解烚緊菜。咁咧喺個 package 入邊咧就包埋咗呢一個嘅，就係碎子菜。咁市面上有得賣呢啲嘅。咁而家就等我哋嘅吉助手咧就烚埋啲菜之後咧，就繼續開始煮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開始煎啦。不過個助手唔知去咗邊，等等放低先，着落一個好地方。
唔得，我睇唔到喎。佢好呢一個環節，我會攞手拿。哎呀 ，sorry 大家。好啦，又要等啦。好啦，咁就首先咧就要落咗油之後等佢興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將啲漿放落去啦。咁啊，較3分鐘。開始。唔使咁咩嘅，一個餅咁樣。一個圓餅分開兩，係啦，可以做到兩個。係啦。好啦，其實先落咗鑊咧，大約半分鐘咧，其實佢已經黐咗變咗塊餅啦，落得雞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會落雞肉喺面，有啲紅到嗰個。嗰個冇啊。OK，咁啊又等佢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會轉啦，其實仲有成分鐘嘅，轉啦。好靚啊！好啦，咁而家咧仲有1分半鐘，1分鐘之後我就會再嚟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得翻50幾秒嘅，咁就塊嘢就係咁樣，好似菜脯炒蛋咁樣啦，冇乜特別嘅。好啦，仲有幾秒，5、4、3、2、1，停。咁由於其實佢已經開始燶啦，所以我哋就打算唔要個蒸蝦碟。咁我哋而家其實已經上得碟㗎啦。如果唔要個蒸嘅話，上碟啦。上碟。係。上碟。熟未咧？想問下。呢個吉助手。我出去先。未得。未熟嘅，即係又要再蒸，冚蓋煮嗰陣。好啦，冚咗5分鐘。好啦，其實焗咗唔夠5分鐘已經差唔多熟啦，而家剩翻3分半鐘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就上碟啦，不過其實有啲好啦，我哋吹。好啦，咁而家咧，我哋就擠落去，就攞個水咧，就要游一游佢嘅。咁我攞個水。好，游一游佢先，咪靚啲咯。其實應該有木魚喺面嘅，不過我哋揾唔到木魚啦，市面上。咁就攞住呢個先啦。好啦，呢個唔靚，呢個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會落沙律醬。呢個啲亞洲 feel 喎，亞洲人先睇下。咁其實兩種咧都係一樣嘅啫，不過莎莎教主手揸嗰個咧就係跟住個原包裝嘅。好啦，我哋就試少少。好啦 ，OK。好啦，試少少啦，而家我哋得開始。佢哋仲有一味就係莎莎教主嘅晚餐。scallop 燒賣。嗱，除咗呢兩個之後，其餘都唔係佢整嘅。仲有一個 scallop 燒賣。喺入邊。喺1號助手你就去拍一拍。啊，係。蒸7分鐘。哎呀，scallop 燒賣咧，吉助手 scallop 燒賣係未開始蒸嘅。影唔到啊，咁你就幫我整。好啊 ，scallop 燒賣係未落鍋嘅。冇講嘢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時間嘅關係已經食咗半碟啦，呢個。咁逐一揭曉啦，呢個就係頭先第一次整喎，呢個係第2次2人前嚟噶嘛。呢一個咧就係帶子蝦仁同埋蘑菇，仲有頭先雜菜啦，烏龜蘋果湯。咁咧就介紹埋呢樽嘢飲，好好飲嘅，咩嚟噶？哎呀，影到你先，得啦，冇嘢，影到你個嘴啫。OK， 呢一個就係 sparkling water。
白提，咁就仲要有個胡椒，就落去呢一個嘢度嘅，罩住先。咁而家我哋就等個 scallop 燒埋。呢份呢劈究竟係咩咧？大家開估啦，準備！不過個 scallop 燒埋就仲喺個蒸籠入邊，所以我哋就拍唔到。我哋 cut 一 cut 片先。